好啦，各位觀眾，大家下午好。時間4點鐘，23度啊。今日咧喺邊度呢？今日帶大家睇下熱鬧啊，過嚟體育西。咁咧，今日我哋會去呢一個叫做天環廣場啊。咁最近呢，天環廣場嗰邊嘅聖誕裝飾咧，可以講係非常成為話題啦嚇。咁所以咧。我哋今日去睇下佢有咩咁巴閉。而家呢個位置咧，其實喺天河城啊。咁咧就我哋會行過去，其實好近嘅啫。咁我哋見到天河城而家咧就重新裝修過啦嘛。咁其實咧就靚咗好多嘅。嗱，咁點解要特登去嗰度睇聖誕裝飾咧？因為咧嗰度咧就可以講係而家廣州最有聖誕氛圍嘅地方。嗱，咁同時咧亦都之前啊，就上個星期啊，導致到咧人流咧超級擁堵嚇，跟住咧嚴重到咩程度咧？嚴重到咧要將嗰個聖誕燈飾關燈啊，從而控制人流。可想而知咧，即係有幾咁誇張啊！咁我哋而家呢個時間去咧，咁啊斷估都未開燈嘅，咁所以咧應該人又唔算好多啊。咁啊費事即係話人逼人啦，因為咧就好鬧交嘅。如果我哋撞啱佢呢一個開燈時間去咧，咁我哋咧就成為咗擁堵嘅一份子啦。嗱，呢度係天河城啊。今年咧一如既往應該係唔會有啲咩好大型嘅聖誕裝飾噶啦，我估嘅咋。因為咧其實係因為本身咧就唔提倡過西人節啊，所以咧基本上咧西方節日咧喺我哋呢度基本上唔會去做大肆宣傳噶啦。具體原因咧就好多年之前噶啦，呢一個叫做要控制翻呢一個所謂嘅西方節日氣氛嘅呢件事，就唔係今年先有噶啦。咁但係咧，香港嘅開發商咧，咁佢哋唔 care 嘅即係好似你話天環啊、新世界、新鴻基啊呢啲咁樣嘅開發商咧，對於呢樣嘢其實佢哋咧就可能係唔太感冒嚇。咁所以咧，佢哋亦都冇咩所謂，咁咧就照開照整啦嚇。咁咧所以見到咧天環每年都有，但係咧聽講今年咧係做得最靚嘅。好啦，嗱呢個位置咧犀利啦！嗱，我啱先行出去呢度咧係天河城咧特登挖出嚟嘅一個新嘅出口啊！以前咧呢個係冇出入口嘅，後面先整出嚟嘅啫。今日咧冇開車因為好逼呢條路，呢度又人又多，車又多，開車嚟咧好痛苦啊！好啦，到啦。今日咧我哋主要咧就係行一圈嚇，跟住咧就會上去樓頂嗰度睇睇。總體咁去睇下呢一個聖誕燈飾。咁又要再簡單介紹一下啦。呢個商場咧，其實以前咧叫宏城廣場啊。咁唔知道有冇觀眾咧記得佢有個咁嘅名。咁後面咧宏城廣場咧就成個俾人剷平咗。咁取而代之咧就係起咗呢一個叫天環廣場啊！實際上咧，呢個廣場其實都已經起咗，我諗下先，有差唔多有10年吧，差唔多10年㗎啦，咁所以咧
其實一開始咧佢係人氣好差下嘅，咁但係咧到後尾啦，咁就因為有好多嘅一啲大牌子嘅進駐啦，咁咧就所以咧而家呢個廣場咧，天環廣場變成咗廣州咧最旺嘅一個商場啊，可以講係最旺嘅商場，沒有之一嚇。周邊譬如話天河城啦、正佳咧，其實都俾佢起先嘅，但係咧啲人流逐漸都俾佢咧吸晒過嚟。我哋見到好多人啊，大家都去睇咩咧？我要揾個靚個位置、靚角度咧 show 俾大家睇啊！我哋睇下啦，其實講緊嘅就係呢個啊。OK， 嗱，坐住電梯睇，大家就可能會比較清晰啦。大家嚟咧都係想嚟睇呢一個聖誕波啊，聖誕燈飾球。咁加上今日咧光照比較好啊，所以咧其實都靚嘅。不過咧，佢而家嘅狀態咧，即係話都開咗燈，但係咧就未睇得好清楚。咁呢個裝飾球咧，其實可以上去㗎嚇。不過咧，佢係有一定規則咧，好似話要消費滿500蚊之後咧，先可以上去。嗱，我哋今日咧真係過嚟睇熱鬧嘅，因為咧。大家都覺得呢樣嘢好靚。去嗰位睇下。哇！呢度人仲多。去哪？去哪？我哋。換個角度睇下。你这还开了10号？你这还开了10号？好啦，咁帶大家咧今日過嚟咧就感受一下呢個廣州咧聖誕氣氛最濃嘅地方啊！我本身想行上去，但係見到咧密麻麻都係人咧，就算啦嚇。感覺有少少寸步難行啊！OK 啦，然後咧，我哋繼續行行天環商場啊，行呢個廣場。望喺度有咩唔好影先？其實就係一大堆聖誕嘅裝飾嚇。哦，好啦。咁我就唔湊呢個熱鬧，真係唔行落去啦，因為人咧太多啦。然後咧嗱，天環啊，隔離嘅天河城啊，以及係我哋見到隔離嘅正佳都好啦。其實咧對於我哋港澳嘅叫做翻嚟消費嘅遊客咧，其實都係特別友好嘅。佢會派好多券啦，而且咧可以用Alipay 或者 WeChat Pay 咧直接去俾錢咧，咁佢亦都會享受翻一個對應嘅匯率嘅折扣嘅。呢樣嘢咧就大家知道得啦。
再換一個角度睇下。今日呢個時間呢，係工作日嘅4點啊，唔係週末嚟嘅。但係呢，就唔知點解咧，真係人可以多成咁，好誇張啊！大家好似唔使上班咁。開始咧要整圍欄啦，因為咧驚晏啲咧呢度咧就會人逼人啦，同埋呢度咧又整咗一個點講啊，叫做著名嘅呢一個台灣叫做組合啊，嗰個五月天啊。喺呢邊咧又搞咗一個類似於快閃咁樣嘅一個叫做打卡點啦。前面呢度咧更誇張啊！之前咧我睇到社交平台上面咧就話哇呢度咧啲而家都仲排緊隊啊，都唔使睇到啦，我真係親眼見到啦。好誇張，非常誇張。包括呢度都係啊，全部都喺度排隊嘅。哇，好緊要啊！哇，真係太緊要啦！呢度有個快閃店啊！好瘋狂啊！粉絲好犀利，打咗3、4圈蛇餅啊！咁啊，呢度咁多人咧，一部分咧就係衝住呢個聖誕燈飾嚟，一部分咧係衝住呢個5月天嘅呢個快閃店嚟嘅。好啦，我哋行一行啊，喺商場度。人實在太多啦，外邊裏邊咧反而係人會少啲嘅。咁啊，亦都行過去佢哋嘅中庭嗰個位置睇下咧，會唔會有一啲其他嘅聖誕燈飾先，或者係聖誕嘅裝飾先。咁商場咧就其實都係大牌子多啦，咁啊消費比較貴啊。以前咧就喺呢度上過班啊，咁啊知道咧。其實咧呢度都幾難㗎，點解咧？首先食飯貴啦，其次多人啦，咁再者咧就係咧，呢邊咧其實選擇唔多㗎，咁啊當時咧都唔係話好興點外賣嘅時候咧，咁喺呢度上班咧就你下下都要行去呢一個叫做天河南嗰邊。咁啊，去揾啲平嘢食啊，其實都幾痛苦啊！因為咧食嚟食去都嗰幾間啊，
後面啫就好咗啦。自從佢旺翻起身之後咧，哇！呢度就完全唔同晒啦。呢邊咧，其實食飯咧，而家就多咗好多選擇啦。咁我冇記錯呢度咧係有間常來嘅，咁啊算係呢個商場裏邊咧最划算嘅一間。哦，嗱呢度中間咧乜都冇整啊，有個店喺度。但係咧氛圍咧，我覺得都有啊。你睇下呢啲聖誕裝飾。即不過啊，講真咧，就肯定同香港啲商場係冇得比嘅。身邊咧亦都有啲朋友咧，佢哋係會每逢聖誕節咧就會專門過香港咧，哪怕酒店啊、食宿啊唔平，唔會話好平嘅情況下，咁佢都直接去。咁咧其實就係為咗感受佢嘅呢一個聖誕節氛圍啊。咁其實喺內地咧。講真啊，真係近呢幾年咧都幾乎係冇㗎啦，即係好難得，好似今年咁啊，天環會咁樣搞啦嚇。嗱，呢個帕帕馬特咧，雖然話人氣咧降翻落嚟啦，熱度，但係咧始終都係咁多人嘅。我記得我翻工嘅時候咧，其實呢邊咧都有㗎啦，呢間鋪頭，但係咧就唔喺呢個位置，咁咧就冇人行㗎喎。間鋪咧日日都係吉嘅，呢度寫啦，上邊又寫 Alipay 啊，而且咧有退稅政策啊，即係我之前講嘅利好翻我哋嘅港澳旅客嘅過嚟玩嘅，過嚟旅遊嘅，咁就喺呢度消費咧。佢係有呢一個相應嘅政策。好啦，咁我哋咧就揾個電梯啊，上樓上個花園度睇下先。同埋咧，天環咧有一個好大嘅問題啊，就係咧。如果唔熟呢度嘅遊客咧，可能會迷路啊！因為咧佢其實就係每一層都係一個大型嘅圓環咁樣嘅叫做設計同結構，但係咧佢係有少少一環扣一環咁樣嘅叫做方式啊！即係佢唔係一個圓柱體咁樣嘅，佢係一環一環咁樣啊！所以咧有時咧。你總覺得啱先我咪行過呢度咧？其實咧，你落咗層之後咧，發覺呢個位置好似嚟過，但實際上咧，其實你未嚟過嘅。或者上咗層之後，你又發覺點解呢度咁奇怪，好似又嚟過，好似冇嚟過咁。就會有產生呢一種感覺啊。不過咧，如果你熟咗之後咧，好似我咁咧，我知道呢度行落去大概係咩位置，跟住咧我要去邊度啊？我要由邊度行過去最快啊？咁已經有呢一種感覺㗎啦。嗱，好似我哋啱先行咁大段路啦，嗱，兜翻轉頭咧出嚟，又係啱先我哋嗰個五月天嗰個快閃店啊，就喺門口啊，好神奇咧！明明我已經行咗好遠㗎啦。不過你一旦你話我想即係覺得自己有啲信心啦，我又可以行啦咁嘅時候咧，你會發覺你自己又會迷路唔出奇㗎呢種情況。所以咧喺呢個商場度行街咧就因為廣州呢一種大型商場咧其實唔係好多嘅啫，所以咧如果大家咧嚟到呢個商場行街咧，尤其是係呢個真係遇到唔識路嘅情況下咧，就及時揾指引啊，唔好逞強啊，就話我 OK 嘅咁，結果咧可能有機會你兜半個鐘頭都去唔到。
呢間喜茶啊，哇，超級多人嘅呢間喜茶。我哋一路行一路同大家講啊。喜茶呢間企業咧，本身咧賣奶茶嘅，咁咧佢係喺江門啊，喺我哋嘅廣東省嘅江門咧，其實係一間好細嘅鋪頭仔嚟嘅啫。咁咧某一個瞬間咧，咁佢就火爆咗起身啦。然之後咧，佢嘅分店咧就席捲全國。咁而家咧應該海外咧都係有分店嘅。咁其實咧咁多年以嚟啦，咁佢又起落過啦。咁但係最終咧起之後咧，落之後咧，又重新起翻身啊！咁而家咧喺一眾嘅叫做茶飲品牌裏邊咧，喜茶咧都算係站穩咗自己嘅陣腳，非常之厲害啊！我覺得，因為咧一度我哋係覺得佢係咪真係唔得㗎啦咁，但係佢又奇蹟般地咧起翻身。咁啊，同佢嘅營銷咧有好大關係嘅，各種嘅聯名啦，好似之前咁啦，又同啲動漫嘅聯名啦，又同一啲時下熱議嘅一啲主題，啲節目啊，或者係一啲明星啊，做一啲及時嘅聯動。嗱，上到嚟3樓，咁多聖誕樹喎。收埋喎，全部都冇攞出嚟啊！好，我哋由呢度睇下，向下影下先。之前我睇咧，應該個角度最好係對面。咁我哋由呢度向下影睇睇先，睇下有冇影到嗰個聖誕燈飾頭嘅全貌先，睇到啲，睇唔晒。好啦，有個網擋住，咁我哋去對面啦。咁啊，最近見到咧，平台上面咧有一個好搞笑嘅聖誕樹咧，叫聖燈樹啊！點搞咧？就係攞嗰啲紅色嘅膠燈啊，即係我哋叫做廣東省省燈啊。咁咧就搭埋咁樣就放個聖誕老人喺上邊啊，咁就加以裝飾。咁啊，你都咪話其實咧效果幾好啊！嗰個聖燈樹係一間咖啡店咧，啲噱頭嘢嚟。放喺外邊啊，其實咧，我覺得都幾搞怪得嚟，又幾可愛啊！創意唔錯。好啦，嗱呢個位置咧就睇得清啦。不過咧仲未係最佳角度，再行過少少先。呢個位置咧好在咧，佢可以俯瞰晒天環廣場嘅所有嘅景觀，包括可以俯瞰埋呢一個體育中心啊，係啊，呢度又俾棵樹阻住咗添。睇嚟咧，最佳位置就係呢度啦。好啦，好，咁呢度啦，呢個位置就可以睇晒呢個全貌啦。確實嚇，喺高空睇都知道下邊好熱鬧。咁越夜越熱鬧㗎，呢度係。然之後咧，嗱，今日睇咗咁熱鬧嘅地方之後咧，咁睇翻個時間啦，都差不多㗎啦。咁啊，我哋咧今日主要目的已經達成咗啦。咁啊，天台花園又有好靚嘅風景睇。亦湊咗呢一個廣州啊聖誕氣氛最熱鬧嘅地方，確實係唔錯嘅。嗱咁啦，今期視頻呢，我哋暫時睇住咁多先啦。咁咧，大家如果中意我頻道咧，記得要點個訂閱啊，同埋咧中意我視頻咧，記得要點個 like，轉發俾你身邊朋友啦。咁就會知道廣州每一日咧發生嘅新鮮事啦。好。
咁今日咧，我哋暫時睇咁多啦。下期咧會有更加精彩內容㗎嚇。咁啊，大家記得要點個訂閱，唔好錯過。咁咧，我哋下期視頻再帶大家去睇廣州嘅唔一樣嘅一面啦。我哋下期見啦，拜拜。